琴日只可入郊區，今朝一樣買香河。今天晨運不買樓，明天可買市區樓。出去旅行3-4年，回來慳返幾十萬。其實每個人呢，佢都有咁樣，即係好多人有咁樣嘅經歷啊，包括我自己都係。咁嗰陣時21年嗰陣時咧，覺得可能樓價會升啦，就買咗，即係入咗手啊。跟住咧，而家再倒翻去看，睇一睇嗰個價錢，咁其實一手都已經跌咗30-40萬噶啦。咁今日委託我賣樓嘅呢一個業主咧，佢都係呢2年買嘅。咁佢之前買嘅其實性價比都高嘅。咁佢係3房1廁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上去睇下佢層樓嘅情況先。咁個景觀都 OK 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係有埋全屋家私電器噶啦。咁個業主係拎走翻少少佢自己要嘅嘢，咁其他都係留翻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個露台景觀。入邊咧就有3房1個廁所，洗手間，跟住呢個係客房，佢買啲床啊，做嗰啲櫃啊都好靚嘅。呢邊係大客房，跟住主人房。咁因為我哋嘅小助手咧，佢去咗返學啊，所以變到我而家要做自拍嘅形式去拍片啦。咁啱先我哋睇嗰間樓咧，咁就業主放59萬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諗住上去睇樓咧，就可以 PM Annie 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